糖尿病唔係一夜之間爆出嚟，而係你每日食出嚟，身體早就俾個警告你，有啲先兆出現，其實你已經可能有胰島素嘅問題。如果你再唔理佢，真係分分鐘一步之差就去到糖尿病。第一，成日肚餓，啱啱食飽1個鐘又覺得肚餓，仲要想發脾氣、頭暈，呢個時候你嘅血糖好似過山車咁，時高時低。第二，體重過重，尤其是係大肚腩，唔好以為淨係食得多，其實係你胰島素頂唔住，喺度同你嗌救命。第三，係脂肪肝，肝臟係幫你調節血糖嘅剎車，但係如果俾油包住，剎車壞咗，血糖點會唔失控？第四，係三高，高血壓、高血脂、高血糖，唔係3個唔同嘅病，係同一個根源出事，成套一齊上。第五，超級中意食甜嘢，唔係你嘴殘，而係你嘅血糖唔穩，成日都想食甜嘢，身體逼你補充，你再唔理佢，真係會出事。你有冇中過呢啲先兆？定係身邊嘅人有冇試過？留言同我哋分享下你嘅經歷，記得 share 呢條片俾成日話我冇事嘅朋友，一齊提防糖尿病，保住自己嘅健康啦！關注迪安，一齊身心健康生活。